呢度係香港西環嘅海旁，你嚟過呢度未啊？如果嚟過嘅話，有冇留意到我後邊呢條運輸帶？你知唔知通去邊度噶啦？不如等我帶你上去睇下。大家見到啦，嗱，呢條咁長嘅運輸帶咧，原來就係通去呢棟大廈裏邊嘅。呢棟大廈裏邊亦都好與別不同嘅喎。總之成座建築物咧就係為咗運輸同埋儲藏一啲建築嘅材料。但係未帶大家去呢棟大廈裏邊睇之前咧，我哋首先睇下呢條運輸帶係點樣操作先啦。嗱，咁當啲躉船泊埋岸嘅時候咧，控制員就會開動個大鐵斗，將架躉船啲建築材料咧運上去運輸帶嗰度，咁然後再由條運輸帶咧就運上樓嘅。知唔知條運輸帶可以運到上呢棟大廈嘅幾多樓啊？話俾你聽就得啦，8樓咁高嘅。其實發明呢樣嘢嘅人真係幾好啊！咁呢條運輸帶可以將啲貨物直接喺呢個碼頭嗰度運上去呢棟大廈嗰度，夠晒快捷方便啦。再加埋個上蓋運啲嘢上嚟，又唔怕沙塵滾滾。不如咁啦，而家我哋就跟住呢條運輸帶上去棟大廈嘅8樓度睇下啦。呢度就係8樓啦。你梗係奇怪點解咩都見唔到啊你？因為呢座大廈嘅內籠咧係經過特別嘅設計嘅。咁啊，佢所有嘅輸送同埋儲備嘅過程咧，都係封密式嘅操作。由呢度8樓到下邊3樓咧，總共有4個儲藏沙石嘅大缸喺度嘅。一到咗適當嘅時候咧，亦都會將嗰啲沙石咧送到去3樓以下嘅儲備缸，隨時準備運出去出邊。當要運貨嘅時候咧，呢度嘅控制員啊就會依照建築公司所需求嘅份量，將嗰啲建築材料咧就係運到去呢3個磅嗰度，分別就係磅英泥、沙石同埋磅水呢3樣嘢。咁當磅夠嘅份量之後咧，再將呢啲建築材料啊，就係運到一架混凝土車裏邊，跟住咧再攪勻咗之後，就係我哋建築用嘅3合土啦。同大家睇完呢座大廈，你哋有冇感覺到佢好似一座機器咁樣咧嚇？佢可以完全經人手咧，就將嗰啲建築材料由架躉船嗰度一路運到去一架混凝土車裏邊。所以話咧，而家嘅運輸方法真係先進。